I love you。咁咧而家今次咧呢個香港呢個特別場咧，講明係特別場啦。咁今晚嘅 show time 咧，係咪都係特別場咧？因為咧，其實我真係冇咩特別想講一啲好沉重嘅説話嘅。不過咧，我哋演唱會咧係有個 concept 嘅。導演話咧，你一講嘢咧好沉氣啊！你個人一講嘢仲要講超過半個鐘頭，有冇搞錯啊？咁唔俾我講嘢，咁點啊？我哋可唔可以講少少咧？其實咧，嗰 show 係有 concept 嘅，不過我哋係一個屬於比較叫咩啊？浸淫式嘅。其實係講緊蛻變啊，即係講緊metamorphosis。咁咧，我哋每一 part 咧，其實咧我自己又寫一啲關於 concert 嘅一啲 concept 嘅一啲文字。